因為首歌完咗之後咧，Sammy 係好 sweet 咁樣 DM 我，佢叫我你 rap 得好好啊，rap 多啲啊。係啊，呢個係一個好大嘅鼓勵嚟嘅，對我嚟講，係啊，鼓勵我之後咧，我就覺得哇，唔係鼓勵呢個真係認同。呢隻歌如果冇你兩位參與同埋舞台下嘅女仔一齊唱，其實爭好遠。啱啱俾自己講咧，係你獨特嘅，即係 Sammy 佢都好，咁樣對佢人嘅，誒，佢有冇？佢都係。